我茶咪喺度祝大家新年快樂，大吉大利！一入門口就係一個好長嘅走廊，跟住一排都係大機三爪龍，跟住有少少幸運蟲。跟住然後就一系列嘅洗機啦。跟住再轉入去咧，裏邊就入到嚟右手邊就會係右手紅啦，跟住然後左手邊都係大公仔三爪。之前嗰間冒險樂園已經開咗啦。大機都好多，三爪機非常多。細嘅零食堂，呢度細機都好多。
好啊，唔該，好難，係咪保夾先出嘅？其實佢好大機會咋。好，唔該晒，反佢出嚟咯。哎呀，跟住職員又幫我退帶咗啦。唔知反唔反到佢咧？試下咁樣啦，睇下得唔得先。啊！佢又跌落去啦。佢好頑強，我覺得太頑強啦佢。好重啊佢個頭真係。好啦。俾我啦應紫色呢個好似有機會，就直上直落啦。嚇！佢跌咗落去，佢跌咗下邊，要揾職員先，職員幫我攞咗出嚟啦。直上直落㗎，應該似轉咗。哎呀，其實都睇彩數嘅呢一隻應該。佢夾得起，但係上到最頂都係會鬆爪。係啊，good 啊！嗱，呢個牌咦，有機會。呢個牌嘅，唔關事個牌嘅。睇下有冇玩到？哎 no！ 試下個手幾大先。一下，你夾嘅係吓？唔係啊！你夾邊個啊嘛？係啊！一下。點解啊？你要啦！我唔要啊！我見到你夾，我睇試下。好啦，多謝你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唔好啦！超好啊！有個路過嘅，見到我之前有夾唔到，跟住佢送咗俾我。冇個色啊！我淨係識嗰個。邊個？係啊，其實嗰個。哎呀，唔啱添，唔啱位。好。
經。我要Kurumi 個袋。好，唔該晒。哇，好多喎，其實。都冇用㗎，種唔到，係啊，好難啊！一個就我想種咯，種多一個就可以係，咦？種唔種啊？唔種咯，好衰。即係種一個就係安慰獎。中間比較不實。哦，景品就要種2個，係啊。 3個就2個景品。我而家玩40分㗎啦。加油加油！ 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，我哋翻咗嚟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就會將夾到嘅呢一隻玉桂狗大頭公仔，咁同埋呢個 Kurumi 嘅化妝袋，係啦，咁就送出嚟俾大家抽獎嘅。咁如果想抽到嘅朋友咧，就記住留言，咁同埋做齊抽獎4部曲，咁就有機會會抽到你㗎啦。我哋下集再見。